好啦，67，你出门点最蛋糕花妹，最西蛋美水，出门见鬼，吹蛋。Say, boo. Hell you. Hello, 我哋今日結束glass of milk。今日咧，我哋就同 XGP 894玩。如果咧你想要加我哋兩個嘅好友咧，你就要咧去到我哋嘅嗰個channel 啦，咁你就見到 This is ABW 咩咧？XGT 894。如果咧你加 ABWJFJDJ99加埋 XGT 894咧，就我哋兩個嘅 Roblox 好友啦。如果你想咧睇我哋嘅我好現場啦，我哋就係Sasso，我哋 Stupid Sasso。Oh my god！如果你想睇我哋嘅 Roblox 好友咧，你可以去到我哋嘅 channel， 然之後咧如果你唔想去我嘅 channel 咧，我會有一次咧會拍一個 short， 拍一個 short 係代表我哋兩個嘅名嘅，開唔開心啊？大家想唔想加我好友啊？有冇Roblox？唔想。我係 stupid 啊！好啦，67。因為咧，我哋兩個咧係有寫我哋嘅兩個名，但係咧一張相咧。跟住嗰個女仔有個煲啊，佢喺邊度有個煲啊 ，OK？ 我 chef 啊！我 chef 啊！我激佢好嬲啊！我好嬲喎而家。我 ban 佢唔得嘅咩？你唔 ban 佢，你 ban 唔到佢嘅，你又俾佢。三個。手，跟住嗰個女仔，我而家係咧好多人嘅地方啊，就喺呢度。我上過嚟啊！我有槍。係啊，後邊啊。我有槍喎。怎麼這個人？用個槍打佢啊！對唔住啊！我想打死你。如果咧，我會拍好多集。如果你哋咧講你喺一個 video 講咧話要 show your Roblox， 你可以直接講 show your Roblox， 你都可以睇到我嘅 Roblox account， 因為咧你唔想講。Show your Roblox account， 你可以直接講your Roblox 都得嘅，都可以睇到嘅。我唔想你哋 spell 咁多字。對。不個女仔對住個女仔講不對住個女仔。冇。冇。即係跟住佢，如果佢走嘅話，Hello， 如果咧我咧出門見鬼，你就要去到我嘅直播度，即係咧我有一部直播啦。因為咧我得一部嘅啫，我直播真係好恐怖。我唔係啊，多謝晒，嘟佢啊，快啲。
係喎，我部手機。我有個黑色電視。Helicopter 佢出咗去。全身啦，即係你會揾到嗰白色衣啊！我出唔到去啊，但係最大嘅花妹，最細長玫瑰，最粗嘅玫瑰，最高級玫瑰。最大嘅最細長玫瑰，最充滿情懷，最高級玫瑰。佢而家先殺我，唔知咪黑心噶。我是專業跑酷的。完了。那個姐姐。如果咧你想喺我 Roblox account 咧，你就去到我嘅 channel。我咧會喺後來，如果咧你哋想睇我嘅 account 咧，你講 Your Roblox， 我就可以 show 我嘅 Roblox account。每個 video short 或者我覺得 short 好啲咯。如果你揾到我嘅 short 咧，你講 Your Roblox， 你就可以揾到我嘅 Roblox account。我哋就會整一部咧，我 Roblox。同埋咧 XGT 嘅 account。XGT 你有咩？你有咩提議可以俾我哋？哎呀，呢個就係我哋要嘅地圖啦。點解冇？快啲glitch啊！你唔想glitch啊？glitch。我而家 glitch。點解我拎唔到啊？我而家拎住咁咪有拎住咩？耶！颱風。我哋想教啲觀眾。如果你哋想交好呀，得嘅。都會啦。但係做唔到咯，跟住就。我有可能今集咧會拍到去10好多秒㗎，跟住對 stupid 嚇，好 stupid，好先啦，我要對個 boo， 跟住我哋唔讓佢出嚟 ，bro， 好麻煩啊，嗰白色人。murderer 點算啊？我唔想殺人啊，但係耶！我殺呢個。因為咁樣，嗱，你殺嗰個。Cheese are easy。你殺嗰個紅色女仔先，佢超煩啊！佢煩到死啊佢。係啦，我呢個啊。警察，佢 fucking 警察。好想67號，綠藍67號。我再多次一對嗰女仔，跟住。不啊，不你啊，你傻噶，你 stupid 啊，你好 stupid 傻噶。你唔 love 其他人，你睇唔到呢個咩嚟㗎嚇？我扮睇唔到嘢先。
唔理啊，傻嘅。你想錫我，你就錫其他人啦。傻。蘑菇啊，點算啊？碌，邊個想買飛嘅？碌，邊個想錢？咩意思？咩嚟㗎？咩聲？我又去度偷雲糖啊！唔係啊，自己開嘅呢個燈。哇！偷雲糖嗰個人啊！是那個白色東西。係個偷銀糖嗰個人啊！你咁偷銀糖啦，仲會殺人啦！快啲啊，報警啊！佢偷銀糖啊佢。係啊，佢偷銀糖啦。有啲手熟面嘅。哦，是的。哦。No，傻噶，我仲以為係你添啊，傻噶，我踩你落地下啊，我踩死你，你幫我幫返你，亂咁搬人就係呢個後果啦，哈哈，亂咁搬人就係呢個後果啦，淨係亂咁搬人嚇，搬。傻噶，你知唔知佢做咗啲咩噶咧？睇下啱啱做咗咩噶，傻啊！走開啦！想錫人就錫其他人啦！我轉到你變成颱風啊！L game 啊呢個 L game 啊 ，lift 啊各位 lift 啊，呢個唔係 W 啊。lift 啊各位。lift 又轉遊戲。我哋咧今日唔係仲，我哋今日咧唔係玩呢個，我哋首先 show 咗我嘅 name 先啦，然之後我哥哥嘅名咧就喺呢度，我睇先，你 join 一個遊戲啊。唔好啊！我俾你，我教你點樣玩。我喺度。呢個啦，呢個就係我哥哥嘅名，你可以兩個完齊都抽晒嘅。815個 friend 零 follow 係啊，815個 friend。嗰時我哋使唔使玩圖？因為佢有年齡驗證。我哋玩故障塔啊，好難。之後咧，我哋試下玩一啲都唔出名嘅故障塔啊，一啲都唔出名嘅。第一次玩。好 stupid。第一次玩一。哎呦！點解會有貓仔喺呢個菜入面？然之後我唔知點解我咧有一個唔知咩 stupid 貓仔。然之後咧，佢哋咧唔識玩嘅呢個遊戲。佢哋係咪想我點過？你可以直接跳上去。哎呀，嗰啲真係。我試下烏科去嗰邊先，我得個烏科，走過嚟。Oh my god！你入去。我想去烏科嗰邊。No， 點解我冇得嘅？我冇 join the group 係喎，我冇 join the group 啊。No way！我 join the group 咯。Hell no bro！我到底冇 join the group 啊？點算啊？加填咗嘅。join the group 啦，就係呢隻 stupid 小貓仔啦。Yes， 入得嚟。試下今次呢個先。你點解都係入唔到去咧？點解我都係入唔到去㗎？我唔係 join the group 嘅咩？唔係嘅，你要加入最愛都先得。仲有一個步驟，你要加入最愛。我冇啊，我冇加入最愛。教你啦。成班同我一齊玩啦。跟住直接卡就卡落嚟咯。但點解我一下就得嘅？一下就得就可以落到去嗰啲。我真係轉就得咯，如果你轉嘅話，你轉個鏡頭。我轉都得，我唔使轉都得喎。等先，呢個我都識。我都係喎，我都係。第二次喎。三哥跌咗一間又唔小心，啱啱唔小心跌。咁你哋中意我嘅 video 就保持咧 subscribe， 就加到全部，然之後咧，下次再見啦，拜拜。